好啦，咁我哋而家呢條片咧就介紹咁點樣咧利用 YOLO 呢個 library 啦去做 training 嘅，點去認啲相啊。咁咧上堂咧我哋就做咗用 Label Studio 就做咗個 project 啦 ，export 出嚟就係咁嘅款嘅。咁而家咧我哋就需要將佢先解壓嚇，係啦。好，解壓完咗之後咧，就有呢一嚿嘢啦。呢一嚿嘢就係個 Label Studio export 出嚟嘅 project 啦。咁我哋咧可以改翻個名嘅，因為呢個名就唔方便我哋轉頭做 training 嘅時候打嗰條 path 啦。咁咧我就會用翻一個叫 YOLO test 啦嚇，underscore test。好啦，咁去到呢度咧，你見到係咪？咁有個 folder 啦，咁 folder 入面咪包住啲 set 嘢。咁你見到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翻繼續呢度。咁我哋用緊 YOLO 8啦。咁個過程咧，最主要嘅過程咧，就當然要你喺部電腦度先安裝咗 pip install Ultralytics 呢個 library 啦嚇。跟住好啦，咁佢有幾個依賴嘅文件嘅。第一個config document 咧就係 data.yen 有啲人讀 data.yl 啦嚇。咁咧第二個就係 train。第三個就係 valid 就係做 validation 啦，呢個就 training， 呢個做 validation 啦。咁第四個就係 class.txt， 最尾一個就係 train.py。咁呢5個 file 咧齊備咗之後咧，佢就可以做 training 個 process 啦。好啦，咁我哋嚟做第一個先啦 ，data.yen 先啦。咁你可以直接 copy 咗佢，又或者轉頭自己人手打，冇所謂。咁你見到呢度喺呢個 folder 入面。我咧就會 new 啦 ，new test document， 記住啦，係 test document。基本上你所有嘅 file 咧都係用呢個噶啦，包括你 test.java， 即係 .java、.py 即係 .py 啦，.javascript 啦嚇 ，C 啦 C 加加啦，全部都係用呢個嘅。好，係啦，同學係啦。好啦，咁入咗去之後咧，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去編輯呢個 data.yen 啦。咁我咧都跟翻正統嘅方法啦，我哋之前幾堂做嘅嘢，用翻 Anaconda。我哋見到頭先就開咗 Anaconda 啦。咁我哋咧轉頭咧就會喺 Anaconda 入面嘅 Spider 度做呢個動作嘅。大家要留意翻。好嗱，咁咧去到呢度嗱，你見到呢度係 base width 啦，咁其實咧我就會用一個叫 Ultralytics 嘅 environment 去做嘅。咁我哋揀咗呢個先，同我呢度留意㗎，呢個係一定要留意喺 base width 度咧係做唔到 AI 嘅嘢，我哋一定要去翻 Ultralytics 度做多次呢度 ，click 落去揀另一個第二個 environment Ultralytics 啦，咁佢會 load 一陣啦，你等佢 load 一陣啦。好 load 完之後，跟住我哋會喺 Spider 呢度開咗佢先，開咗去做第一個，係啦，呢啲交叉咗去啦，呢度之前做落嘅嗰啲唔要啦，全部係啦，好啦，咁啦喺呢一個位度，咁我就 data.yen 啦。好，咁咧 data.yen 喺呢度，咁我哋繼續可以做編輯呢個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咧我哋要確保啦，呢一 set 嘢，呢一 set data 會喺度。咁第一個要留意嘅就係嗰條 path，所以嗰條 path 我哋為咗方便去測試咧，我就會將我哋個 project 咧 folder 咧，我會擺喺 C drive 度嘅。係啦，我會擺喺 C drive 度啦。
好啊，因為咧頭先咧就開咗一次啦，做咗一次啦，咁我哋呢度咧，如果再用同一個名咧就唔得啦。咁所以咧無奈地咧，我要將佢改改名啦，就咁 YOLO Demo 算啦。係啦，咁我做 YOLO Demo 啦嚇，YOLO Demo 啦，跟住咧我就將佢 copy 啦 ，Ctrl C 啦，或者直接拉落Ctrl X 啦嚇。咁我咧直接咧就會將佢拉落去個 C drive 度。咁咧呢個動作咧就方便咧，我哋轉頭咧打嗰條 path 嘅時候咧，就盡可能打少啲嘢嚇。好，去到呢度之後嚇，咁我哋依然係交叉咗啲唔重要嘅嘢先啦。係啦，你見到而家 C drive 啦、YOLO Demo 啦，係咪？跟住我就將 data.yen 拉落去，跟手做啲乜嘢咧？係啦，跟手就打翻呢一串嘢啫，係啦。你放大啲俾大家睇啊，容易睇啊。咁第一時間就係定咗條 path 先啦 ，C 啦，係啦。咁擺 C drive 咧就係呢個方便嘅，就係呢個好處啦。咁我直接 YOLO underscore demo， 好，咁樣就已經完成咗 path 嘅設定啦。你見到呢度，去翻呢度咯，係啦 ，C drive 啦 ，YOLO underscore demo，YOLO underscore demo C drive， OK。好，咁第二行做乜嘢咧？就係定義 train 啦。train 嘅 data 喺邊度咧？有一個 data 就叫 train 啦。第二個 folder 係咩咧？第二個 folder 係咩咧？就做 validation 嘅嘢 ，valid 啦，你打。OK， 係咪？好簡單啦。好啦，咁有幾多個種類要分咧？我哋做 classification 嘅。好，跟住有幾個種類要分啦。第一，咁當然就唔係好似PowerPoint 嗰個叫cat 同埋 dot 啦。咁啊，第一個我哋 post 啦。第二類就 pick 啦。咁留意下大世界，因為點解我會咁樣講？我哋再睇翻呢度。喺呢度咧，我哋 click 落去，咁咧其實呢個 names 即係呢兩個 type 咧，即係呢兩類啊。咁咧我哋個參考喺邊度咧？去翻 class.txt 呢度睇得翻嘅。咁你見到第一類就係 horse 大加 h， 第二類就係 pick 大加 p， 係咪啊 ？OK。咁所以我呢度咧 Control S 之後咧就係 save 啦嚇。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可以繼續做啦。咁咧 data.yen 就完成咗啦。繼續我哋落翻去，係啦。咁我哋繼續落翻去啦。咁啊完成咗呢個。第二個咧，我哋就需要咧將佢 train.py 呢個 file 都 create 出嚟啦。咁我哋繼續啦，喺呢一個位度，係啊。繼續喺嗰個 YOLO underscore demo 個 root directory 度啦，跟住我哋有 new 啦 ，new test document 啦，好似頭先 create 一個 .yen 咁嘅啫。咁今次咧就叫 train.py 啦，一定要留意下啲打字係咪打錯字啊，尤其喺大世界data train.py。好啦，呢個時候咧我依然會用翻Spider 去做 edit 啦嚇。好，咁又係啦，將呢一橛嘢抄落去，咁咧有同學就問，有 model 等於同冇 model 等於究竟有咩分別咧？咁其實就冇咩分別嘅。咁啊有一個嘢，譬如有個 model 等於咧，純粹話翻俾你知，原來我係 import 緊呢嚿嘢咧，呢嚿嘢係 model 嚟嘅，即係話翻俾你知，indicator 嚟嘅啫，咁就冇咩特別意思話我指定一定要有或者指定一定要冇，如果有啊會死，冇啊會fail 嗰啲唔會咁嘅事嚇。你可以打可以唔打。係啦，咁咧其實咧都係跟翻個 PowerPoint 一模一樣就 OK 啦呢度。咁又係啦 train 啊嘛呢度，咁啊放大啲啊，依然係咁啊容易睇啲，等大家。
係啦，咁啊抄 Python 個 file 啦 ，from 啦，跟住 ultralitters 啦，跟住 import 個 YOLO 啦，好，咁放心啦，如果你打錯字咧，個 Spider 咧會鬧你㗎，因為 Spider 真係專係 for 做我哋嗰個 Python 嘅 editor 啦，咁都幾專業嘅。YOLO 啦，得唔得 ？YOLO 啦 ，V8N 呢個係重要啊！我哋攞呢個 model 嚟做 training 嘅嚇，係啊，即係如果你中途咧有啲紅色啊嗰啲唔使問嘅，一定係打錯字㗎啦嚇，呢度必定係嘅啊，係啦 ，dot train 係啦，好，跟住 task 係啦，等於 detect 啦。跟住留意下呢啲，可能通常係啲逗號啊、雙引號啊嗰啲混淆咗，就會令到大家可能多咗一啲dot yen 啊。嗱呢度我都唔覺意打多咗啦嚇，如果唔為意咁就又要 check 翻啦。嗱 CPU 重點啦，我哋係用 CPU 嚟做 training 嘅啊。當然啦，你喺坊間見到嘅所有嘢都係理論上 GPU 嘅。path 啦，跟住 model 啦，跟住 dot export 啦，好就係咁樣。咁呢度咧又係啦，撳 save 咗佢啦。咁咧而家咧我哋有 train dot py 啦，亦都有 data dot yen 啦。咁其實咧，如果根據我哋教程嘅描述咧，咁我哋仲爭兩個 folder 嘅去翻呢度。咁我哋仲爭一個叫 train 嘅 folder 啦，專係俾 for training 嘅，一個就 for validation 嘅 folder 啦。咁咧我哋就需要將原本 image 嘅 folder 咧由1開2。咁咧而家咧咁咧就會有一個係啦。咁咧我就會咧俾一個叫 move file 嘅 folder 大家嘅Python 嘅 file 大家，就係呢一個 move file。咁咧我就會將佢咧 copy 落去我哋頭先 YOLO demo 係啦 YOLO demo 啦，擺呢度，跟住擺喺呢個 root directory 度，跟住我哋將佢拉落去 Spider 度，跟住行一次。好，行完之後咧，嗱你見到成功行完啦，跟住咧佢會出現個現象咧，就係咩咧？咁你留意下呢度，就會多咗兩個，一個叫 train 嘅 folder 啦，佢會界開一啲咧嗰啲相同埋相應嘅label，即係個標籤啦，擺翻落去 train 呢個 folder 度。而另外一個咧就界開咧就係做 validation 嘅，咁就係咧又係相啦同埋對應嘅標籤啦。好啊，咁呢一刻咧，咁我哋所有嘢要做嘅嘢都做齊啦。config document 啦，跟住個 move file 啦跟住仲有個 train dot py 啦，最主要嗰個主程做 machine learning training 嗰一 part 嘅Python 程式碼啦，都寫完啦。咁我哋可以試行一次嘅。咁啊，睇下呢個有咩效果。咁我首先就 clear 晒clear console 先，清空咗個 console，等大家睇得清晰啲。咁我哋撳 play。好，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咁你見到咧，佢不斷咁行緊嘅，個 process 就係30啊嘛。所以咧佢會行30嘅。咁你見到咧，如果中途有問題咧，佢會彈你啦，停咗你啦咁所以呢個要留意下啦。咁啊，成個嘅過程咧，可能咧就維持喺呢個5分鐘至15分鐘不等啦，以大家嘅電腦嘅狀況，其實好難話一概而論嘅，睇你自己電腦嘅 performance，因為我哋用緊係 CPU 啊嘛，模擬啊嘛。咁你見到其實佢做得好快，咁而家已經18步19，咁啊以而家呢個進度咧，咁我估計咧佢應該係分零2分鐘啦，佢就會完成成個 machine learning training 嗰一部分㗎啦。好。
好28嚇29，好30完咗，咁佢慢慢嚇，咁佢又會 finish 啦。咁你見到啦，好見到啦嚇100% 嘅嚇，中途冇咩 error 啊嗰啲咁嘅嘢嘅嚇。咁通常你冇打錯字咧都啱㗎。咁同埋有好多嗱個 model 擺邊度啊？同我留意翻呢度，佢其實最尾咧係 export complete 咧 result save to Euro demo 啦，即係我哋頭先 create 嘅 project 啦 ，runs 啦 detect 啦 train 啦 raise， 即係咧佢會擺一個叫權重嘅folder 入面嘅。咁分別有3個唔同嘅 model 嘅，一個就係 best.pd， 另一個就係 best 唔知乜乜咁樣啦，最尾一個就 last.pt， 即係最尾 train 完之後咧就係 last.pt。咁既然你都 train 完咗咯，咁你咪用 last 咯。咁其實可能中間咧睇情況，有時咧你要需要好耐完成噶嘛。咁你咪用住另外嗰2個先咯嚇。好啦，咁你見到呢度，咁咧你見到啦呢度嗱 best.torch script， 跟住 image 就係640啦，跟住最尾係啦，咁基本上你見到呢一紮嘢咧，就代表咧成個 machine learning 咧 training 嗰一 part 咧就做完㗎啦嚇。好，咁我哋去翻Euro demo 啦。咁你見到連珠炮法就多咗好多唔同嘅嘢俾你睇啦。咁我哋就首先就扯咗個叫 Euro V8N.pt 呢個library 落嚟啦，係咪？跟住你見到 train 啦、valid 啦、runs 係呢個最重要啦，係我哋 train 出個 model 嘅地方啦。train 啦，跟住 raise 啦，跟住你見到啦，就係呢3個 model 啦。咁我哋可以攞出嚟用㗎啦。咁好啦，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就教大家點樣 train 個 model 出嚟，係啦。